直接去。我哋參觀先啦嚇，唔係買飛，一節同我買飛，我就一齊。老人家好有錢，你問下啦。有冇拎 passport 出嚟？我想問下我女同我老婆個 passport 係咪？唔係就係佢啊，高影印㗎嘛。我哋唔使衝過去。唔使，點衝過去啊？留意下有冇叫聲出嚟。叫佢經過打電話嚟嗰度問，攞我啲證唔得咁理想㗎，唉你搞啦，我哋咩都唔好理。你嗰首歌陳心記背熟晒，喺機場嗰度跳啊，兩個爸爸飛到天飛，佢叫我跳翻去 MTV 度。我而家俾咗首新嘅細佬歌佢，麵請你食麵，粗麵幼麵咩？手打麵，麵請你食麵，你冇聽過咩？你啲新作生咩？食麵好比生命的幻變，你冇聽過咩？竟然你會冇聽過？Oh my god！你講係啊，好忙冇留意你報你新啲。唔係啊，呢一個係啲人現之前我幾十年前嗰啲膠歌嚟嘅，首歌真係叫麵請你食麵。未聽過。我以為你話係嗰個即係好似倩女幽魂嗰個。我真係你細個㗎，我未聽過啫。手打麵，咁佢識唔識唱？你識唱咧？陣間6個差佬圍住康仔，6個差佬點解啊？應該揾唔到一個識得英文嘅。你揸住，我擺翻我啲錢先。我老婆你會唔俾人打？佢哋幾開心照喺我度。貪新鮮啊，係啊，冇事嘅，咁多人，反正一齊啦。你阿媽係冇事，你阿媽喺度捋到佢放眼。應該救佢哋。你過去做咩啊？我借架奢侈俾你啊！唔使。再嚟一得，唔係冇嘛？牌駕駛。有咩特別通路？咁阿嫲點行啊？佢要行平時嗰啲啊。去嗰度啊！要上 lift 啊？我唔會咯。唔係啊，坐 lift 唔係啊，啊。日本仔一定有呢啲啊，你唔使驚。買咗隻飛啦，而家大陸都係無障礙啦。點樣錢嚟？咁靚㗎。Yeah, good. Yes. 得4張飛啊！我俾咗4000，我俾咗4,000。 Three others, one senior. Oh, so I need one more. I pay 4 pairs, 5 pairs. 4,300佢幾多個？幾多個？ Three others, one senior. Oh, one more. 哦。one more. 我哋 Sorry 得嘅。企圖混水摸魚，四張飛入5個人。長者卡。 1, 2, 3, 4, 5.麵請你食麵，中意嘅麵，你會麵請你食麵。有咩花生嘢食？唔知喎，你之前仲夠膽拍片咁癲，小癲。哦，好啊，差館幾安全啦，又唔驚遇到壞人。應該似翻鄉下咁嗰啲。滿月啊，嗰啲支那難民嚟講，食黃家飯。哦，通常嗰啲難民片會播啲細路仔喺度玩嘅嘛。難民嘅。行啦，兩個難民而家又。行啦，又係。行啦。
OK。 Please keep it right here. OK。喂，揸著冇搭啊嘛？ Please use the elevator. 一係 elevator 㗎。Thank you。好，你耐住。我好有驚喜喎，今次。BB，你我收起咗支棍，太張揚支棍，咁樣好方便。佢話 BB，你都未入出，你都未你做錯啲咩？ stop 線冇停，冇完全停，佢慢慢行。一樓先係咩？但係佢已經去過咁多次日本，佢冇理由唔知嘅。我哋一樓啊，點解唔係最高落嚟玩？佢咪都每層搭 lift 㗎啦。係啊。有分別咩？哦，呢啲車。都得嘅，上到最上咯。好啊。我三次。而家兩個小朋友喺個車廂度自己。係3個小朋友，仲有一個未出世嘅已經入差路坐路啊！我邊咧呢嚿車都冇辦法，你大佬生出嚟嗰啲唔係好僵。而家要坐路啊應該稍微唔嘢好開心嘅。B B， 我哋入差館啦，行下我唔住，行下。哇！你老豆最中意睇呢啲嘢。係啊，我問。佢明明嗰架車